老四爺，長林嫂同你有咩關係？佢係屋企傭人嚟啫嘛。咁點解後嚟離開你屋企呢？佢自己第一次咧就係俾佢嘅阿婆夾硬捉咗翻去改嫁啊嘛。第二次咧佢就係死咗個老公，又死多咗個阿仔。佢又想翻嚟撞啦，點知道咧佢就已經，唔講都晦氣啊！你係咪有講過佢係一個不祥人？吓，呢個唔係我講嘅規矩嚟㗎。佢一嫁二嫁，跟住死咗兩個男人，仲要死埋個阿仔喎。如果呢種人入到屋企門口嗰時祭拜祖宗嘅話，佢掂我啲碗飯，我唔敢用啊！咁即係話你覺得長林嫂嘅死同你哋老家一啲關係都冇？咁肯定冇關係啦。自從佢走咗之後咧，我哋一就冇見過佢㗎啦，真係唔關我哋事㗎。